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係咪廣西魚妹啊？係啊，我係你粉絲嚟㗎，每晚都刷你嘅視頻啊。今日喺中山過嚟專門嚟幫襯你㗎，唔係吧？中山過嚟，係啊，每晚都刷你視頻，因為好解壓。好解壓，係，真係好解壓。個個都係話我湯圓好解壓喎。係啊，你湯魚真係好犀利啊！每日都睇你有快準狠，麻麻地啦，你冇咁卡我啦，你冇謙虛啦，真係。我必須要幫襯你買條魚啊！今日斬條草魚俾我啦。點解我粉絲都咁好口嘅？啊，平啲俾我噃，人哋平，唉，整條草魚，肯定噶啦，粉絲過嚟肯定優惠啦嘛，唔打瓜田你放心。多謝多謝啊！整條靚嘅俾你，呢條得唔得啫？得啦得啦，你揀得啦，信你個就信我噶啦，三萬三萬。嗱，你行開啲喎，但失山能嘅喎。好嘅好嘅。中山過嚟有幾耐啊？唔係好耐啫，我2個鐘車，2個鐘？係。哦，我以為1個幾鐘到咯喎。同埋朋友一齊過嚟噶嘛。哦，即係順便過嚟幫襯我買嘢。梗係幫襯啦，日日都刷你視頻噶咯。多謝我，有冇點讚先？梗係有啦，點讚、關注、評論，我都懂嘅。新件菜啊，係啊，我呢度買10蚊加粒便媽俾你啊。啊，多謝多謝，優惠啊，嗱，36蚊呢度。好嘅好嘅，落低信啊。真係好意頭啊，好意頭啊，真係。原來我粉絲咁靚女噶喎，我都冇見過。你都好靚女噶嘛？我同意味嘅，我視頻係多啲男嘅中意睇，女嘅冇中意睇嘅，女嘅我都中意睇我視頻噶。你睇你視頻真係好解啊！錢已經俾咗啦啊，收到，多謝啊，好，多謝美女。你呢條魚想點都剪得食啊？係酸菜魚啊！哦，酸菜魚係啊。嗱，酸菜魚使唔使幫你切片？啊好啊，唔該晒啊！唔使，你唔識切片咩？你啲刀工犀利啊嘛！我刀工就係過嚟睇你切魚噶嘛，咁樣啊？我刀工麻麻地啫喎，冇咩刀工噶喎。睇你個視頻，覺得你刀工好犀利啊！專門過嚟幫襯你嘅，有解壓。係嘅，有時候啊，我哋嘢都咁湯，我都冇咩感覺咯，我哋人都麻晒咯。主要係想現場睇下你湯條魚嘛，係咪俾視頻震撼啊？你睇埋啦，哦，啊真係好犀利喎！一刀落嚟切好咯。唉，呢啲嘢好簡單啫，邊個唔識眼見功夫啊嘛？唔係你犀利啲嘅，我同你都一樣，都係平常人啊嘛。你有，我有，你都有嘛，咪一樣啫。我期湯條魚都好論盡嘅，成個鐘先湯到一條魚，湯條魚成個鐘啊！唉，所以覺得你湯魚就犀利咯，又快。我都做呢行噶嘛，同你肯定比唔到噶。咁啊係啊！哇，真係同埋視頻一樣好解壓啦。係呀，我哋平常時拍啲視頻啊，都跟住我哋日常買賣嘅記錄噶，冇帶有任何嘅錄鏡嘅。哦，原裝嘅，人哋話是阿媽生嘅。現場睇真係同埋視頻效果一樣噶喎，又快。係呀，我哋啲老實人啊嘛，冇花花假假嘅，老實。幾分鐘一條魚咯。真係同視頻講嘅切得，球都大細均勻喎。大細均勻，事實上好熟噶嘛。真係好輕鬆啊！切得隻眼都睇唔過嚟啊！眼睇唔過嚟？係咁快切到條魚啦！但你睇邊度去啦？睇靚仔去啦？呢度冇靚仔睇噶。睇靚女得啦，唔使睇靚仔。白衣婆有邊個靚女？市場呢度。啊，切片都好快喎。都利嘛，主要嘛。唔利我都切唔到咁快啊。真係好似你咁講嘅咁鋒利喎，又快。我期把刀就冇咁快啦，成日鋸，每日都要，我有可能唔識切，每日都鋸唔喐啊。係啊，你把刀又鋒利，你又切得快，仲好啦，又犀利。我哋賣魚嘛，只要靠呢把刀嘛，揾食噶嘛。咁把刀而家有冇貨啊？而家係，咁要幫襯下你噶嘛，咁遠過到嚟啦。而家有貨啦，不過呢度冇得買喎。上次等咗好耐喎，都冇貨。而家係咪點翻你頭像買就得啦？哦，係冇錯。即係點頭上日直播跟住買到，而家有貨啦。真係好啊，今日同你效果一樣。佢仲有即係有錢多冇得當送嘅。哦，咁優惠啊？係啊，你中意話嗱嗱聲啦。好，我而家即刻幫襯買飽先。好，嚟得啦啊，嚟啦嗬。